我，Hello， 大家好，小黑電台之今日同大家玩呢個我最拿手嘅呢個係就係呢個節奏大師。嗱，而家同大家玩一開始啦，係撈緊啊！得啦，玩 PK 一場。冇，死得啦 ！Oh my goodness！ 我唔想調速調到第4，咁樣賴死我噶啦！黐線，咁我咪 GG 得咯。呢啲通常 PK 都係一啲超快嘅歌，唉，我冇希望啦。呢個人生，嚟啊！我唔知我掂唔掂啊 ！Come on， 窒晒啦，咁樣衰㗎你嗰個，點啊？哇，咁快，黐線，我嚟唔到啊！哎呀！你考 perfect 幾多啊？呢首咩歌嚟㗎？唔俾啲長啲音啊！唔開始唱。你知咩？哇！黐線！哎呀啊！Oh shit！ 咁樣冇我咁多分，真係。平時我應該係過18，贏。我哋稍等一陣。點啊？佢究竟？係咯，我本來就好似佢咁嘅分數咯，最衰啦，車啦，真係。好啦，今集去到咁多啦，下集再見啦，洗咗啦，直西啦。